卡華市嗰陣時參加完嘅有一代仲着緊，個底其實都鬆㗎啦。今日咧係玩咩咧？今日就練距離，啱啱已經完成咗12公里啦。上飛鵝山就上攀升都有500㗎啦。而家我哋會去麥理浩徑，為咗順徑嘅井欄樹段嗰條路，我哋一陣會去上東陽山嘅，練呢條樓梯嘅路。打完風啊，沿途都好多冧樹啊，成條路擋晒。我哋繞過啲破舊嘅樹。萬級樓梯啊，千級樓梯。行到你傻。係啊，因為每個人，我諗每個人嘅習慣有啲唔同嘅，同埋咧同個對象咧都好有關係嘅。非常大嘅關係。係啦，仲有槍調或者點樣樣，我咪夠膽嚟啊！哇，好攰。16.74K。即係你可以講得出口，你問得出口。哇！咁我咪好晒啊！咁但係有冇下次咪睇我哋嗰餐飯食得？我都覺得係，我都覺得係。我落山啦！哇，天氣好熱啊！10月1號嘅天氣，慢慢行落山，有成4K、5K 嘅啲。